啲難喎，唔難啊，算正啊。有啲難插喎。因為呢個台階係完全升高嘅。平時嘅蛋都唔會咁難插咩啊？啦。鋼鐵啲蛋係咁噶啦。哦，分一半啦。好勁！哇，好勁嗰個！我一向上落这咧，两天还充没安全带。哇！爽死啊！爽死啊！爽啊！你搞我啦！又去。啊，就咁啦，為咗。哇！爽呢啲經典蛋嚟。嗯。鐵格都唔開啊！佢有冇擺喺度做咩咧？唔知啊，擺到好似咩63蚊有啲 BYL 喎。會用咩解？應該爆到休息啊，或者係咩 replace 乾草未關。乾草未？ 74K。乾草起碼都要等。請緊握扶手，please hold 不限量。請親一扶手必須行嘅。我唔熟。不過呢架車得3個站，應該都遠好多。夠馬力喎！小時先至小時間先見到啦。夠馬力夠到我本身夠啦。哇！車手嚟㗎。哇！有現計雲撲嘢。哇！撲嘢。大部分我嘅唔等急火災。火災現場。你做咩做咗吊臂機嗰度？咩啊？做咗吊臂車嗰度。唔係冇人咩？咁奇怪。哇！大家望下你哋嘅右手。就係嗰幾個垃圾工作人燒毀嘅地方。原本喺地下嗰度着火嘅。但係拍片嗰個冇幫手滅火。嚇？冇幫手。有一個幸存，有一個咩幸存？唔係200幾個揾唔到，有156個幸存。啊！其實你咁多棟樓，你都逃唔到。啊！做咩唔落雨啊？幾慘！你落雨咪冇嘢啦，你落雨。你冇咁大火。點解唔落雨咧？你再唔係你攞呢啲河水嚟都得㗎嘛？又有啲乾草架車翻嚟。啊！ Hello 乾草。乾草會來種。乾草啊！乾草。打下招呼啦。Hello。係乾草。喺度。係乾草。有人喺度頂機咩？冇喎。冇喎。上層冇人。啊！乾草架車冇人影咁怪。我要翻嚟影嘅。唔係喎，咁我哋轉頭點翻去大埔墟啊？嚇？點翻去大埔墟我哋？搭翻回程。回程。打呢個。好近啫嘛。我回程之後翻嚟要拍翻乾草架車。咁耐嘅路燈。
一去不返。咩啊？今日就係咁玩，一見到光停架車之後即刻掟翻去搭。我唔想再拎去右邊。真係慘咩？講咩你？冇嘢都冇嘢。巴士嘛，唔可以講粗口。今日 IG 見到嘅，咩 IG 見到？喺 IG 見到，我有唔可以我唔係鬧你哋，我唔係鬧。鬧嗰啲見到講粗口都唔俾。邊個咁衰啊？金沙，金沙哇係金沙，咩金沙 W3 喎，得咩金沙嚟？金三啊！金沙金沙你唔好再講嗰個廣告啦，成日聽到啊！嚇？個廣告成日話，哇！面對有溫潮，有種感覺嗰度雲福醫院嚟，雲福醫院嚟好似有一架車，有一條線係途經雲福醫三明治都途經三明治。跟住你覺得呢個有冇有印象啊？有架後車跌咗落去，跌落河。有架後車跌咗落去，之前嚇，校花跌咗落去咯，唔知仲有冇啲零件，應該啲零件唔知咧。應該不晒。哇！MLO 個嘢喺度，哇！咁多班民嘅，有班民。邊度啊？啱啱先嗰度樓下有幾多層？係喎，嗰度 MLO 天橋應該都有啊，你睇天橋。啊哇得， ！Oh my 我 god！ WTF，佢哋都翻埋 B by L，標。你走啦，你走啦。我標一出去就走得好快。標。下一站8號花園。 100號花園。下一站8號花園。Next stop, Baseland Garden. 100 Tom Garden。100。好。石硤尾花園128咯。石硤尾明明得20，啊？加多咗個零喺上面。200。沙田及大圍口岸乜嘢嚟啊？咩沙田大圍口岸啊？沙田同大圍有口岸嘅咩？沙田有口岸。嚇！沙田有口岸。大圍都有口岸嘅咩？其實會唔會沙田係禁區嘅？我哋去沙田咁咪咪要申請禁區紙。 Oh my god！那有不能等一下没事回去的时候，你就可以去啊。 307你好。啊，陳你一啱搭307咗嚇，咁啊大埔中心嚟嘅。74X。74S。74X 冇城巴，如果有城巴74X咧，點好奇怪？奇怪到爆炸。燈咁嘛。 78S。78S。哇 ！MMC 啊！米屎屎。米屎。Lawrence 提提你，見到 MMC 請不要說粗口。大江對面道。哇！食咗啊！唔係。開翻。咁中意玩。個 cut。 MTR Bus Free WiFi。 TMB 有冇冇？哇！繞後喎，繞後喎。怪後。皇后。
通。到啦。8號花園呢度或者真係有啊。啊？呢度總站嘅咩？係啊。